呢個單位1600尺，睇上去好似有2000幾尺咁喎。10幾年前嗰啲樓實用率真係好高喎。如果俾我買咗呢度咁大個客廳，一定唔好嘥。呢種淡色嘅風格，睇上去乾淨舒服就啱晒我啦。呢個偏廳仲要有隻窗，多間房俾工人姐姐住都可以喎。等我睇下啲房先。呢間房唔錯，大約150尺。我諗大女應該會中意呢種風格啦。咁呢間房就留俾個細仔啦，男仔唔使咁多收納位。佢中意打機就留翻個玩樂空間俾佢嘅話，佢一定好開心。最後係我自己間房啦。1.8米嘅大床一定要有。現代女性有點少得梳妝台呢，等我每日坐喺度舒舒服服咁扮完靚靚再返工。係喎，露台去咗邊呢？哦，原來廚房行出去係個大露台。樓盤嘅位置就喺提督馬路嘅樂怡居，大堂前後通，無論係去筷子基或者返高士德都一樣方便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就快啲同我預約去現場睇下啦。